大家好，我係 Innova。咁今日呢，就嚟去做翻一個少少嘅占卜啦，能量可以預測咁樣啦，去睇翻其實之前一直講緊話呢段時間你就會收到一份禮物，咁而嗰份禮物究竟係乜嘢呢？咁呢，而家就由呢一個占卜咁令到你可以睇得更多，可以留意得更多，咁你就唔會好似禮物嚟到嘅時候，你仲要冇冇食做過啲乜嘢唔好知喎，咁樣咯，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就開始先啦。嗱，咁今日呢就會有3個嘅符號啦，唔係3個嘅圖案啦。咁你可以自己揀翻。第一個係圓圈，第二個係三角形，第三個就係一個好似綠寶石、祖母綠啊、綠寶石嗰啲切角嗰種咯。咁咧跟翻你自己嘅心意、你自己嘅喜好去揀翻。究竟邊一個圖案係最適合我今日嘅呢？嗱，咁你揀好咗，咁我哋就開始噶啦。咁上面講一講啦，今日我哋就會用呢兩副嘅牌，都係塔羅牌嚟嘅。咁咧就嚟睇睇究竟表面上同埋暗地裏都會有啲乜嘢啦。歡迎第一組嘅圓圈嘅朋友嚟到聽呢個嘅 result 啦，可以話少少預知啦。咁呢，我就唔做呢個能量對應啦，我會直接 skip 咗。既然你都揀咗咯，咁你應該相信自己噶嘛，係咪先？咁我都懶懶地咁唔使啦，係咪先？大家都揀咗啦，係咪先？嗱，咁樣係咁嘅。今次用咗 Tea Leaf 即係茶葉卡啦，同埋兩副嘅 Tarot 啦，一副 Tarot 就係日頭啦，一副 Tarot 夜晚啦。咁我講咗其實係日頭同夜晚代表啲咩？日頭代表表面，或者可以話你實際你見到出嚟最顯眼，你可以話好似表意識咁樣，即係你只意識到嘅。而夜晚嗰副呢，我本身諗住係覺得係一個。你暗地裏嘅一個潛意識嘅，即係未必你好意識到嘅事，因為有啲人即係未必好留意自己嘅潛意識噶嘛，即係或者你可能暗下睇改變咗，但係你自己唔察覺。當然啦，你如果特別留意嘅時候，你梗係會知道啦。咁但係而家，總之我就話埋俾你聽，其實你呢一段時間會有啲乜嘢禮物，咁樣你自己再去留意多少少，其實暗嗰邊都強大，唔好似即係點講？我哋唔應該淨係專注喺你表面做啲乜嘢，其實暗地裏或者你內心裡面嘅改變都係好重要嘅。咁而兩個 Tea Leaf 卡呢，就嚟當一個 extra 嘅信息咁樣啦。佢哋 Tea Leaf 卡呢，我只覺得啦，佢哋比較直接啲，比較狠啲。咁當然我未攞一副最狠嘅塔羅牌啦，嗰副塔羅牌我自己用我都覺得自己好狠毒，即係個狠毒係佢講得好真實啊，講到好唔留情面啊，你一睇佢一句嘢，你就知道自己有啲咩問題咁樣。咁當然嗰副係好嘢嚟啦，咁但係不過今次我哋唔用嗰副，用呢一度先。係啦，因為我而家係手拎住個 cam 咧，拎住個新買 Pocket 3啦，咁可能會有少少搖晃嘅，即係非常之唔好意思啊！我暫時未買到個腳架咁樣，因為啱啱琴日先到貨，咁我今日突然間，因為其實我拍攝嗰日啦，你睇翻個時間，我俾你睇一睇個時間，係12月11號，咁呢條片呢，就應該12月12號出㗎啦，咁我會盡快剪咗佢啦，盡快加字幕啦，咁樣咯。好啦，咁我哋睇咗 Tea Leaf 卡先啦，因為茶葉嘅卡係佢比較直接啲噶嘛。嗱，呢度蘋果誘惑會考驗你，另外張鏈條即將影響你生活嘅連鎖事件。簡單啲嚟講就係呢份禮物，你可以話佢係一個我唔記得咗咩動一下牽發全身，我唔好記得，我成日唔好記得啲 term，即係類似啲咁嘅嘢啦。即係總之，你呢一份禮物會影響到你生活嘅方方面面，係啦。其實我哋睇 Tarot 都知噶啦。咁係啦，之前講咗話我哋會有兩副
tarot 噶嘛，咁即係一副就係日頭啦，一副夜晚啦。日頭嗰個就係講表意識啦，或者你意識到嘅嘢啦。夜晚嗰副就係你未必意識到，但其實你已經改變緊噶啦。咁樣呢，左手邊嗰兩張就係日頭，右手邊嗰兩張就係夜晚。咁而左手邊日頭嗰兩張呢，第一張係 reverse 嘅 lovers， 逆位嘅戀人。第二張就係正位嘅 King of Sword， 就係寶劍國王定係王？應該叫寶劍國王，係啦。咁夜晚嗰兩張呢，即係你未必意識到嗰兩張呢，就係第一張係 Strength 啦，力量啦。其實你睇下佢真係 so powerful。通常以前你見到個畫面應該係一個女仔去好似幫隻獅子去梳毛啊咁樣咯。另外張 The World， 哇，其實講真一句，好勁！呢一份禮物一定係好正嘅，即係你唔好睇到話 Tea Leaf Card 話啊呢個係一個誘惑喎。但你要知道，如果嗰個 challenge 話，即係呢一份禮物係俾呢個 challenge，而呢個 challenge 你至 overcome 到，或者你經歷咗咁樣啦，即係 let's say 咁講，公司有個大 project，你好努力咁去完成咗之後，其實你獲得嘅嘢應該都多。我哋唔好講啲好行嘅嘢啦，即係例如 bonus 啦，有陣時可能係啲經驗，你會可能察覺到你嘅同事係咁樣處理，你嘅上司同你講咁樣處理。你嘅客人同你俾嘅意見你咁樣 let's say 咁講，咁其實呢啲嘢你都會獲益良多嘅，係啦。但係點解會有鏈條咧？好明顯就係呢件事都幾勁咯，我會話，即係佢勁係以個人嚟講嘅勁，係啦。我知我講廢話，所以我哋睇埋牌先啦。嗱，咁呢堆牌啦，講表面先啦。表面咧就係會有 lovers， 定逆位呢個都唔係好緊要嘅。逆位嘅戀人即係可能你會同我諗到嘅畫面就係一個，即係你睇畫面啦，呢度咪兩隻狐狸嚟㗎，唔係狗嚟㗎，係狐狸嚟嘅。好似喺度打鬧咁樣，即係喺度玩緊咁樣。逆位就可能你哋嘅，即係可能你有個 partner， 我哋唔好講話係戀人先啦，可能係一啲工作上嘅 partner 啊，你一啲合作伙伴啊，即係嗰啲 partner 啦嚇，未必係一啲愛情上面嘅 partner 咁樣嘅，或者係一啲朋友啦、家人啦。如果你有啲家人咧，好似你嘅朋友咁樣咧，亦都有機會出現拗撬喺呢段時間，或者有少少未到好大鑊嘅，未到話要絕交嘅，但係接近絕交係有可能發生嘅，即係可能你哋鬧。真係因為某啲事而鬧交啦，咁即係咁。但係其實呢，如果有你哋知道鬧交係一樣點講呢？感情未必越鬧越好，但係可以肯定嘅就係你嘅思維會經過呢個鬧交而有所進步咯。我會話，因為喺鬧交嘅時候，你會諗到好多嘢㗎。你嘅思維即係我自己啦，我自己嘅思維會特別快㗎。你話呢樣嘢，跟住我就會揾翻，我之前唔係咁講㗎喎，我揾翻個證據俾你。Let's say 咁講啦，例如我哋你去你個公司有個 partner 去屈你啦，咁但係你有 email 證明喎，白紙黑字咁寫明喎。例如 Let's say 咁講，我報咗一個價咁樣，跟住佢轉頭話。唔係喎，叫你報另外一價嘅喎，叫你報貴10蚊嘅喎，let's say 咁講啦。咁呢個時候你就拎翻你個 email 出嚟同佢傾，即係咁講啫。總之你呢段時間你嘅思維一定係好勁。你因為 King of Sword 係講緊你嘅思維啊嘛，你嘅頭腦啊嘛。咁你嘅頭腦，你出得 King of Sword，即係話俾你知。咁講啦，喺 Sword 裏面嗰張牌最大嗰個係 King 咯，即係如果你有即係你有睇過塔羅牌啦，或者你簡啲嚟講睇副啤牌 Jack 女 King
當然塔羅牌係再多一個啦嚇，即係有 page 同埋 knight 啦，騎士同埋呢個侍從啦。咁但係喺塔羅牌嚟講，其實你已經去到 king 噶啦喎，你攞住張 K 噶啦喎，勁唔勁？咁嘅勁啦。同埋咧，可能你呢排收到嘅禮物咧，係有一個可能你嘅上司，我會咁樣諗，或者你有個 partner 係比較年長啲，唔一定男性。係啦，要注意翻件事，唔一定係男性，傾唔一定係男性，只不過佢係應該係佢嘅資歷比較深啦，佢經驗比較多啦，佢個人係比較行動力爆棚啲啦，即係我咁樣諗咯，穩重嘅個人。即係如果你遇到呢個咁嘅人咧，話俾你知呢個一定100%貴人。即係雖然可能你有同佢少少拗撬，但係其實可能你會俾佢說服到。或者你會喺佢思維裏面 get 到啲好嘅嘢，只有咁講啫。咁大家可以自己留意下啦。但我真係覺得呢一個嘅鬧交係會即係影響到你生活嘅方方面面㗎。但你話個誘惑呢，我會比較偏向其實呢個未必係好傳統諗嘅，可能一啲感情上面嘅背叛啦。我會偏向係嗰個又話係我叻四咁講啦，我舉例啦，又攞工作上面舉例好冇？你嗰個叫做嗰個叫乜嘢好咧？即係可能啊，咁你知有個底價係60蚊啦，咁你究竟想加10蚊啦、20蚊啦，定係點樣咯？或者突然間一間公司同你講，你可以用啲平啲嘅料，中間賺個差價更多嘅喎。但係你知道用啲平啲嘅料唔係一個好嘅事咯。咁樣講咯，或者可能啲道德上面嘅考驗都唔出奇。但我會偏向係一啲工作上，因為成個感覺俾我係工作嘅嘢咯。我唔知，可能我成個人都係工作嘅人啦。可能遇到感情上面都唔出奇，即係可能感情上面遇到一個好正嘅第三者咁樣，或者如果你係玩乙女遊戲，可能你本身推 A 啦，跟住突然發現哎呀 B 又好正咯。嗱，其實係咁嘅，我覺得啦，玩乙遊其實只要自己開心就得噶啦。冇話背唔背叛嘅，角色都唔會知你背唔背叛嘅，純粹個人睇法。係啦，即係你中意單推單推，你中意多推多推，其實冇咩所謂嘅，冇咩話真係所謂嘅出軌啊、精神出軌咁樣，因為你都玩得乙遊啦，係咪先？即係咁講啦。好啦，咁啱啱講完咗呢個即係表面嘅嘢啦，講內裏嘅嘢啦。內裏嘅嘢咧就係 strength 同埋 word 啦。strength 同 word 咧，講真一句，如果好字面咁樣解，就係話緊你，哇！你內心好勁。我俾個感覺就係，你諗下 the word 圓滿，你望呢邊圓唔圓滿？幾圓滿咯，我覺得。跟住咧，呢一張咧係 strength。你睇下隻獅子洗晒排牙，你睇下隻狐狸驚都未驚過。咁講，其實如果我哋綜合翻日頭嗰啲牌嘅話，其實你對呢個 challenge 咧，你其實內心不是太驚。即係可能咧先咁講，你接咗單要3日內搞掂嘅嘢，但係其實你正常情況下可能要10日先搞掂，你而家3日可以搞掂，即係3日限期，你咩都搞掂，但係你唔驚啊？或者你遇到一個 let's say 咁講啦，你係你個 project 啦，咁而家你嘅即係客人嗰邊你要求好高啦，咁而你都係笑笑口，即係可能佢洗晒排牙，佢成個講晒嘅，你都可以冇咩事啊，take it easy，
即係嗰種感覺，你明唔明啊？你唔係一個好緊張嘅人，你係一個好輕鬆、好 relax，我學咩都得咁樣，即係有種咁嘅感覺。呢段時間你內心真係好勁。其實我諗你可以嘗試下嗱，我唔排除一開始你係騰雞嘅，但係你去到後期你應該 OK，take it easy，relax，即係有種咁嘅感覺。我真係只可以話，哇！你哋真係好正，即係 I mean 嘅正係我好欣賞嘅正啦，唔係乜嘢啦。同埋咧，即係如果你話你遇到即係可能你先咁講係感情上面，唔係工作上面，感情上面嘅嘢啦。我咧先咁講，你遇到個或者你嘅伴侶遇到一個好正嘅人啦，佢想出櫃啦，我 let's say 咁講啦，好烏鴉嘴咁講 let's say，OK，但係你可能一開始都有啲騰住，但其實你諗諗下，係咪真係咁驚呢？嗱，我 let's say 啦，即係如果嗰個係你嘅男朋友、女朋友，即係未到結婚嗰刻啦，或者未到求婚，其實我覺得結唔結婚呢個係一個點講呢？一個 boundary，即係你跨越咗一個 boundary 嘅時候，你就會另外一樣嘢嚟㗎啦。即係如果你嘅男女朋友之類咁樣啦，就要出櫃啦。你一開始騰嘅，但可能之後你就冇咗呢種嘅感覺咯。即係可能你之後就會覺得，佢出櫃咪出櫃咯，佢中意咪中意咯，大不了分開啫嘛，唔一定要咁着緊嘅，即係可能有種咁嘅感覺。所以我認為第一組嘅朋友絕對冇問題。我更加而家覺得呢個嗰個鏈條咧，即係嗰個連鎖反應嗰個咧，佢係講緊其實你經歷咗呢啲，即係呢啲嘢係一環接一環，一環接一環之後，你就變到強大。我係咁樣嘅諗咯。我唔知你點樣諗啦。我都希望我嘅解牌係令到你會對自己多啲信心咯。我覺得只要你有信心，呢件事應該真係唔係一件難嘅事，即係唔會係一個毀滅性嘅嘢啊。同埋最緊要呢排咧 get 到一樣嘢就係，千祈唔好有一種災難性嘅思維，即係無論嗰件事有幾大鑊都好，唔好覺得佢天要冧落嚟。天呢未必咁快冧落嚟嘅咁嘅先。即係雖然我喺個 thread 嗰度我講咗話啊，大家要努力撐到2028，但係其實個天係未冧落嚟嘅，所以唔需要太驚住。大家努力加油堅強。啊，當然啦，如果你要傷心都可以傷心嘅，但係你要記住未去到好 worse 嘅情況咯，可能會有少少差，但係未去到嚴重性、災難性、毀滅性嘅結局咯，未去到個 bad ending。佢而家仲係中間個 processing 嗰個位，加油，努力，加油！好啦，咁而家就嚟到第二組嘅一個預測翻12月之前講嘅你會收到嘅禮物係啲乜嘢啦。咁今次我就抽咗2張嘅 tea leaf，即係2張嘅茶葉牌啦，跟住再加多幾張嘅 tarot 啦。咁左手邊嗰3張呢，就係日頭嘅狐狸啦，右手邊嗰2張呢，就係夜晚嘅狐狸。日頭嘅狐狸就代表住你知道嘅嘢，或者你好容易察覺到嘅嘢啦，或者你嘅行為咁樣啦，你真係實質上收到嘅禮物啦。而呢一個嘅，一陣啊，放大少少先。呢一個呢嘅夜晚嘅狐狸就會係你可能未必察覺到嘅一啲，我會話係一啲潛意識啊，或者你未必好容易意識到嘅嘢咯，就係咁啦。咁樣呢，首先我哋要睇咗啲牌先啦。嗱，左手邊嗰張椅子，沒人坐，有人要離開你嘅生活。第2張太陽，快樂與幸福。跟住日頭嗰3張嘅狐狸嘅 tarot 啦，咁樣就會係 Page of Pentacles， 金幣侍從 Knight of Pentacles， 就會係呢個金幣騎士，同埋 Two of Swords 寶劍2。夜晚即係你潛意識嗰啲啦，
第一張就係 reverse 嘅 The Chariot 逆位嘅戰車，第二張就會係正位嘅 The Emperor， 即係正位嘅國王啦。哇！呢組都好正咯。之前先講完第一組好正，第二組好正，我睇下第三組都好正咯，係咪先？嗱，我呢度講一講先，正唔係講緊你嘅外表定係你嘅外形嗰啲啦，而係講緊能量好好。即係呢份禮物，我覺得哇，我都好想要。我覺得睇完三組，大家都話我都好想要。好啦，再講一講先，因為咧我而家係手拎住個Pocket 3咁樣啦，咁我未買到一個支架或者嗰啲座嗰啲，定係一啲架咁樣啦嚇，即係總之可以定喺度嘅嘢啦。所以而家全部都手持，所以可能個鏡頭有少少喐，但係不過都可以就咁聽㗎嘛先。嗱，因為我第一次拍，所以可能有少少唔係太點講，有時我未必好表達到自己，即係我盡量形容我自己想講啲乜嘢啦。唔好意思啊，就係咁啦。好啦，因為 Tea Leaf 卡咧比較容易簡單啦，即係有人要離開你嘅生活同埋你嘅幸福快樂。咁但係其實咧，我就咁睇啊，就咁睇 Tarot 嗰 part 啦。我會話好正喎。呢份嗱，我要講一講啦，禮物唔一定係我哋傳統意義上嘅你中咗六合彩咁樣啦，但係咧，我睇得出物質上唔錯喎。係啊，物質上唔錯，即係可能你會覺得有少少停頓，因為我啱啱望緊副牌，我發現都有好特別嘅嘢。可能你睇翻 Power One，即係第一副牌嗰個，即係呢個圓形嘅選擇咗圓形嘅朋友嗰個解讀有少少唔一樣。我呢度解讀咧，我睇到樣嘢。等我陣，我拎住支咪喎。我揾支筆先啦。揾到支筆啦。嗱，可以望一望呢度先。呢一個呢邊，跟住之後呢邊。嗱，我冇學過好正統嘅 Tarot 啦，但係我成個感覺就係呢度咧，咪話有人會離開你嘅生活嘅呢一度。Tarot 講咗，跟住自立為王，有少少咁嘅感覺。好卡牌面啊！唔好意思啊。但啱啱察覺到呢件事。嗱，首先講咗話你好容易察覺到嘅嘢先啦，因為其實你做到啲嘢，我覺得啦嚇，好易察覺啦。咁但係呢個視乎個人情況啦。Page of Pentacles、Knight of Pentacles 都係講 Pentacles。Pentacles 係一啲好土嘅能量啦。土唔係講老土啊，係講緊啲好實際、好穩陣、好堅實嘅嘢，好物質嘅嘢。簡單啲嚟講，物質嗱，呢度講物質唔係啲咩衰嘢啊，係講緊啲真係可能係錢財方面，或者係總之你好實際可以摸得到嘅嘢。啱啱有個突然間好快嘅 pop up 嘅一個畫面，就係喺間屋度，即係嗰個物質會唔會其實可能係你買到啲新嘅家私，你買到啲好合心意嘅家私，或者有人送咗啲家私俾你，或者有啲物件啊，啲物件喺屋企你係好開心㗎，即係你嗰啲咩提升生活嘅幸福感，即係類似咁嘅感覺。嗰樣嘢未必好貴重，但係一定令到你好開心。我就會喺度諗緊，會唔會係一啲 let's say 咁講電子嘢，Switch 啊、PS5 啊，
notebook 啊，一部新嘅電腦啊，一個新嘅顯卡啊，我睇到一嚿好實際嘅嘢。嗱，我唔排除啦嚇。總之你個 feeling 係正嘅，我嘅話，即係你拎到呢嚿嘢嘅，即係嗰件物件、嗰件物質嘅時候，你好開心，或者甚至我會諗，就會唔會其實你可能係新屋入伙咧，即係即係，或者你去到一個新嘅租處啊，即係你租嘅屋咁樣啦。我唔知，因為今次我覺得咧，咦？我啱啱望到少少嘢。嗱，我啱啱突然間立到眼，望一望呢一張卡先。呢一張係 Page of Pentacles。你望唔望到嗰隻老鼠啊？隻老鼠係灰灰地、黑地咁樣啦。再望下呢個 Emperor，嗰隻老鼠係白色嘅。我有個好大膽嘅推測。整翻遠少少先啦，等我一陣啦。呢度，我有個好大膽嘅推測，好大膽，因為呢 Page 去到 Knight 呢，即係呢個侍從變去到騎士呢，一係一種可以叫做成長咁樣啦。你啊，其實我可以理解為呢個一個故事啊。嗱，我講咗個好大膽嘅推測啦，我推翻咗之前我諗住做嘅嘢啦，即係個表面嘅嘢之後變咗一個內心嘅嘢，其實都可以咁樣解釋嘅。有少少牽強，但係不過我照講咗我啱啱睇到嘅，我嗰一刻就 pop up 到嗰個 message 先啦嚇，唔好意思，有啲多廢話，唔好意思，我未太習慣咁嘅解牌，唔好意思，係咁嘅。你由一個 Page of Pentacles 一個侍從嘅時候，慢慢成長到去一個 Knight of Pentacles，即係點講呢？你由一個好玩樂型嘅人，慢慢變得穩重之後，去到 Two of Swords， 即係寶劍二嗰種要選擇，因為寶劍二係有種抉擇，我要 A 定 B。其實基本上所有嘅2號嘅牌都係差唔多係咁噶啦，係除咗等陣先啦，Two of Pentacles 啦，Two of Wands，Two of Wands 有少少似到達 arrive 嗰種感覺，所以 Two of Swords 個感覺就係真係人生交叉點。突然間諗到呢個 term，唔好意思。人生交叉點之後，你嗰個點講？你個理念有少少唔同，即係你同你舊有嘅朋友有少少唔同，跟住就大家背道而馳，跟住就但係背道而馳咗之後，你又個內心好堅強，即係唔係堅強嘅，即係你內心好 strong 啊！大家點解都咁正嘅？不如組織下先啊！好似係睇緊你呢段時間嘅一個成長咯，真係內心嘅成長咯，未必係一個外表上呢個睇翻基因啦嚇，睇翻基因睇翻呢個醫學美容啊，或者睇翻啲 click 嘢啦，但係成個感覺就係你係一個內心嘅成長日記嚟喎，又出邊嘅。最後嗰個快樂與陽光呢，我會偏向係由左邊嘅第一張去到右邊嘅第一張，即係由左至右咁樣。中間你未必好開心好快樂，但我只會話成個感覺就係你成長咗，你好叻，你有啲嘢知道你要
點講改？我唔想講捨棄，但係通常一個人成長都有少少嘢係要割捨咗嘅，有啲嘢係要拋棄嘅。我意思講緊唔係良心啦，我意思係講緊啲即係話舊有嘅觀念，你要拋棄佢，即係你要放低佢咯。如果你唔放低個舊有嘅觀念嘅話，你仲棘咗喺裡面嘅話，就會兜兜轉轉，兜兜轉轉，兜兜轉轉，就好似行個迷宮咁。我死都唔行條新路啦，我死都要行嗰條舊路。咁你就喺個迷宮度不斷咁轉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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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直至永遠。你要行出個迷宮，你一定要接受多少少新嘅嘢，或者諗多少少新嘅嘢，或者你可以接受新嘅嘢。即係總之講到尾啦，都要有啲新嘅嘢加入嚟，你先可以走出個循環。嗱，如果大家有玩我又想講隻 game，某一隻叫崩鐵啦，即係崩壞。唔好記得個全名添，唔好意思，I'm so sorry。Hong Kong Star Rail 嗰個啦，咁佢咪有講一個循環嘅，即係總之你要有一啲變數，你先可以走出個循環噶嘛，即係咁咯，即係個變數咯，你要啲外來新嘅嘢咯。但總之呢，呢度呢就係講緊一個成長咯，即係我有一個侍從升級咗上去做一個騎士喎，即係好似一個冒險者。我由 C 級升咗上 B 級咁樣啦，叻咗。所以你去到你有成長，令到你有一個人生交叉點，你要去思考一啲新嘢，好正常，因為呢個就係成長啦。即係我可以總結到今次你嗰個禮物係一個成長，一個思維上面嘅成熟咯，係啦。但係你話朋友嘅離開會唔會有少少傷感呢？我會話係一定有嘅，即係只要你係咁多，即係點講？可能相處咗一段時間啦，咁佢要可能大家觀念唔啱啦，咁會鬧交啦。呢個真係可能會絕交嘅。第一組嘅情況就係唔會絕交啦，只係啲小吵小鬧咁樣。但係呢一組俾我睇到嘅感覺就係你哋真係會形同陌路咯，即係大家成為可能陌生人。咁如果你話呢，嗱，呢個我就係講緊呢啲友情嘅嘢啦。咁如果你話套用翻喺一啲愛情上面呢，我就會覺得係會點講呢？都可能會有機會，未必係分手嘅，但係會係一個點講呢？有機會真係分手。可能你思考過後，你點講呢？你睇得多嘢咗，你諗得多嘢咗之後，你突然間覺得呢個人可能唔太適合，或者大家嘅性格都唔係太和睦咁樣，或者甚至係你發現佢唔係好愛你，或者你唔係好愛佢嗰啲咯。咁呢個就比較沉重少少啦。係啦，因為呢，其實個人經驗啦，或者個人嘅一啲反省都好啦，我會認為其實一個人係咪真係完全愛另外一個人呢？呢個我係存疑嘅。即係所謂嘅愛，究竟係你愛你點講呢？有啲複雜添，不過嘗試表達下，你係愛緊你愛佢嗰個樣咯，即係你自己拍緊拖好開心嗰個樣子嘅自己啊，定係其實又或者咁講啊，你係愛緊你幻想中嘅佢啊，即係你嘅腦海中嘅佢啊，定係佢真實嘅佢呢？咁
咁呢一個好值得去思考咯。我覺得呢啲問題，如果牽涉到一個戀愛嘅時候，而工作上或者係我又講翻少少嘢先啦。啱啱咧咪講過隻老鼠由灰色變咗白色嘅。其實咧，你睇翻 Page of Pentacles 嗰個咧，佢係玩緊隻老鼠㗎，佢唔係一個玩伴嚟㗎，佢係玩緊佢好似一個弱。我嘅 YouTube 唔俾我講呢個字。即點講咧？你係好似你知佢手下敗將啦，你玩緊佢啦，去到最尾你真係去咗佢啦，係啦，因為我嘅 YouTube 唔俾我講呢個字，所以就咗佢啦，佢就跌咗落去啦。會唔會有一種你思想上想糟質佢呢？或者你思想上已經去到我唔需要靠呢一種嘅嘢嚟證明我自己好叻。我唔知你記唔記得講嘢，即係你知道自己嘅叻，唔係需要去第三方去證明呢件事嘅，而係你自己知道自己內心好強勁，所以我就唔需要用呢種方式去證明自己啦，就係咁。早知都係嗰句啦。呢個呢，只係一個大眾占卜啦，咁亦都大眾嘅能量預測啦，咁可能有少少嘅點講呢？出入咯。咁如果你話真係想做一個比較私人嘅占卜或者私人嘅問事，你可以揾我，但係我就會係呢個60蚊 per 一條問題啦。咁如果再有我即係 channel，因為我通靈比較為主，好少用開牌啦。咁呢，就會係用通靈嘅方式去同你問啦。如果係追加問題，我都會再同你講咯。係啦，如果有興趣先再可能去用 IG 啊，即係 Instagram 啊，或者係去 Thread 度揾我都得，或者你中意 email 我都得，我都會睇嘅。就係咁樣啦。總之第二組嘅人你都好勁㗎，我覺得加油，你可以㗎。大家好啊！而家嚟到第三組啦，咁即係呢個祖母龍切角嘅，好似石頭咁樣啦。咁樣呢，雖然講話今次係一個禮物啦，但我覺得對於你哋呢組啦，嗱，我又講咗先啦。我今次係抽2張 Tea Leaf 卡啦，即係2張嘅茶葉卡啦，再加多呢個2張嘅左手邊嘅2張啦 Tarot 啦，咁就會係日頭嘅狐狸啦，右手邊就係右手邊嘅2張就會係夜晚嘅狐狸啦。咁日頭嘅狐狸呢，就會係講緊一啲你意識到嘅嘢啦，你表層意識，總之你好容易察覺到嘅嘢。而右手邊嗰2張嘅夜晚嘅狐狸呢，就代表緊一啲潛意識嘅嘢啦。嗱，咁首先講咗有咩牌先啦。咁呢 Tea Leaf card 呢就2張嘅，第一張呢就係帳篷，咁即係暫時嘅情況。第二張就係鐘，一個公告咁樣啦。跟住呢，日頭嘅 Tarot 呢，就有今次 Tarot 全部都逆位，我啱啱仲望咗望睇下發生咩事咁樣啦。咁呢，首先日頭嗰2張 Tarot 呢，一張就係 Reverse 嘅 The Sun 啦，就係一個叫做 Reverse 逆位嘅太陽啦。第二張就係 Reverse 嘅 Eight of Wands， 逆位嘅權杖8。跟住夜晚嘅狐狸嘅 Tarot 呢，就會係逆位嘅，等先啊 Reverse 嘅 Five of Sword， 逆位嘅寶劍5啦，同埋 Reverse 嘅 The High Priestess， 逆位嘅女祭司啦。嗱，睇到呢啲唔好咁驚住先。我首先講咗結論先啦，我睇完啲牌嘅結論就係咩呢？呢一份禮物呢，我會話有少少似提醒嘅。佢個提醒就係
你可能需要慢落嚟休息，同前面兩組有少少唔一樣。前面嗰兩組係你一望一望就知道，哦，呢個好消息係真係好消息喎。而呢一個會話佢嘅好消息唔係傳統嘅好消息，即係唔係嗰啲要中六合彩啊，我要成長啊，算係呢個我會總結到就係佢需要你去休息，需要你去慢落嚟。即係你可能以前好中意衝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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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自己都係嗰啲咁嘅人嚟噶。衝啊，有嘢做，衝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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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咧，而呢一段時間啦，即係12月呢一段時間係去到19個位置啦，盡量慢落嚟。嗱，以下落嚟全部都係解釋你嘅。咁我哋撇除兩張 tea leaf 卡啦，tea leaf 卡呢個就係暫時情況同埋一個公告啦，即係個 notice 咁樣啦，temporary 嘅嘢啦。呢個真係 temporary 嘅嘢嚟嘅，唔係叫你永久休息，唔係叫你休息到聽晚咁，唔係聽晚，下年咁樣啦，唔係嘅。而家係同你講呢段日時間啫，呢段時間你需要做嘅嘢係休息，慢落嚟，唔好急，唔好衝。嗱，聽住點解咯？表層嘅嘢。Reverse 腳身啊，同埋要講一樣嘢，因為咧我而家未買到腳架啦，咁所以我而家都係手持住呢個 Pocket 3咁樣啦，咁所以可能有啲搖晃咁，即係唔好意思啦。咁咧reverse 嘅腳身啦，太陽嘅逆位啦。唔好意思啊，打咗喊咯，因為而家12點啦。我而家講係12號嘅朝早7點鐘會出片俾大家，係啦，真係唔好意思，我有少少可能語無倫次，我希望大家可以 get 到啦。陣間都用少少 AI 去幫我去做翻一個 summary 出嚟啦。唔係嘅話，大家好難過，我都好難過，似9唔搭8咁樣。另外張係逆位嘅權杖8啦，講咗權杖8先，權杖8好明顯就話俾你知，你後勁無力，一開始衝到快，之後後勁無力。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跑一個800米或者跑一個400米，你頭200米死衝爛衝，之後你無力咯，即係你唔好講400米啊，講800米啊，死衝爛衝咪好容易衝到冇晒力嘅，後勁無力啊，虎頭蛇尾嗰種。同埋咧，如果係點講呢？如果係正面嘅權杖8啦，等陣啊，休息先啊。如果係咁樣呢，衝得好快啦，好快達成個目標啦。而呢一邊話俾你知，你會跌落嚟，好危險，即係急啊！急至得個棚，好似咁樣，好似有句咁嘅嘢，我冇肯定。但係總之呢，就係如果你太急嘅話呢，即係不理己啊，又唔理自己，又唔理人哋，都唔知為乜咁樣。而另外一張呢，係腳身啦，雖然話好消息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緊太陽會跌落嚟，其實唔係，即係你當係暗翻咯，即係我會咁樣諗就係，唔好意思啊，啲鼻水突然間跌落嚟。腳身呢嘅逆位呢，就有少少似唔係太陽落山嘅，總之，我突然間諗起有個 term，日落西山，即係唔係黃昏啦，但係佢總之佢俾我感覺就係夜晚。明明日頭真係好似夜晚咁啊，好似落雨咁樣咯。落雨嗰陣呢，咪通常個天好黑嘅，出面好黑嘅，即係有少少咁嘅感覺。係咯，咪有個 term 叫咩永晝嘅，即係一日全日都係日頭嘅，佢調翻轉全日都係夜晚咯。永誕係咪叫做？我冇好肯定個 term，唔好意思啊。我有時嗰啲字都唔好知嗰個。即係我知有呢個 idea，即係我又知有呢個 term，但我成日都諗唔起嗰啲 term 咁樣。
即係會係夜晚，大家都係夜晚，咁你總結咪就係即係黑暗嘅後勁無力，即係叫你唔好衝咯，休息咯。嗱，咁之後去到另外兩章啦，咁呢個可能會更加快啲。The High Priest 第逆位喎，咦，望一望啦 ，High Priest 咧夜晚喎，跟住咧隔離嗰個Five of Swords 咧，定係 Reverse 啦，in reverse 咁樣啦，佢又係講緊一啲背叛啊，可以係 betray 或者係一個人食晒個蛋糕啊，獨食啊，等陣啊，俾我拎一拎先。呢個即係個正位嘅話咧，你見到佢咧就拎晒啲寶劍死霸爛霸咁啊，生人霸死地咁樣嘅感覺啦。咁咧 reverse 咧，我會自己嘅解讀啦，就係 yes， 你係會俾人哋背叛啦。你可能喺呢度分唔到任何一個蛋糕啦，分唔到任何嘅利益啦。你付出咗好多，但係不過最尾你嘅功勞可能俾人搶晒啦，係啦，即係咧你好急咁樣做晒所有嘢，你好努力咁樣清晒所有嘢嘅時候，最尾佢俾你嘅結局就係俾人背叛咯，即係潛在嘅或者你未意識到嘅就係你俾人背叛咯，功勞俾人搶晒咯，武器俾人搶晒咯，咁樣呢，而仲有一個就係嗰個 reverse 嘅 High Priestess 啦。High Priestess 佢本身講嘅一個靈性好高，你會俾人蒙蔽咯，即係個感覺就係其實你真係俾人哋壓啊。我睇多少少嘢先，等我一陣啦。係唔係呢？唔係，我睇緊啲公仔，因為唔知啊，成個感覺就係你會俾人呃咯。呢度嘅正位係我純粹為咗睇啲公仔啫，因為我諗緊要攞翻支筆出嚟先。呢個呢，同埋呢一隻呢，同埋呢一隻呢，係咪同一隻呢？唔肯定，但不過會話係呢一度呢兩隻就會係你咯，你俾人 betray。我感覺都係你俾人蒙蔽咯，或者我再陰謀論啲講啦，就係可能嗰個 High Priestess 咧，你俾人哋有靈性攻擊啊，或者你俾人哋妒忌啊呢啲咁嘅嘢咯。其實妒忌都係一種靈性嘅攻擊嚟㗎，或者係一啲好人哋嘅負面能量，即係可能佢唔中意你。其實呢啲咧 energy 咧多咧都會變成一個靈性攻擊咯。未必真係要好直接話同你講，我要攻擊你咁樣，唔係嘅，佢有少少可以係純粹就咁佢講唔中意你，已經係一個靈性攻擊都唔出奇嘅。但係不過呢，我感覺啊，如果當呢啲牌特別係，等陣先啊。呢個係冬天啦，呢個係夏天啦，呢個係秋天、冬天，呢個係春天，因為櫻花通常春天㗎嘛。冬
天、夏天、秋天唔知定係冬天，去到春天。唔知點解咧？呢兩張即係點講呢？日頭嗰兩張啦，都有啲反差啦。呢度嗰兩張都有啲反差。咁係咪意思係講緊都唔係好 worse 咧？物極必反咯。總之就係你去到19號嘅呢段時間就最好就休息，有少少似避世啊。避係逃避嘅避啦，世係世界世啦，即係你唔好出嚟點講呢？你唔好咁擺上心咯。雖然我知呢樣嘢好寒啊，但係呢個好消息係呢段時間你可以休息下，真係可以休息下。至於嗰啲你背叛嘅人呢，其實佢哋應該啊，我估計啊，去到接近12月，唔係我估計，啱啱我真係收到一個 pop up 嘅消息，就係大概應該係30號或者31號，即係12月2025年嘅12月30號同埋31號，佢哋會俾人哋知道佢真係玩背叛。即係你可以玩一個報應咁樣咯。所以呢，呢段時間休息下嗱，你當啦，而家就嚟去到聖誕啦，咁你咪收拾好個心情，開開心心咁樣過個聖誕咯。咁但係呢，我唔知點解覺得啦，呢種背叛呢係會喺工作上比較多。可能你喺工作上你真係俾人背叛，你嘅功勞俾人搶咗，或者係等一陣 wait a second。嗱，你見唔見呢度啊？有個鐘啊，有公告啊。跟住呢，你再望下呢一張牌，The High Priestess。雖然係逆位啦，即係我哋抽就係逆位啦。而家我就正位係為咗我自己更加好去睇嗰張牌啦。佢後面咪有個卷軸嘅，即係嗰啲字嗰啲嘅。佢暫時俾人蒙蔽咗，但係好快真相會揭露出嚟咯。我係收到個咁嘅信息喎，真係唔好知喎。但係逆位，我會建議就係、即係如果啦，咧先咁講啦，你工作上嘅嘢呢，最好啊，你用 email 或者啲白紙黑字去回覆翻人哋先，你保障咗自己先，係啦。咁咧，即使嗰個人背叛你或者老屈你都好啦，佢老屈嘅有個譜咯，佢冇得無限大咁吹咯，佢係咯，佢只可以點講呢？佢只可以喺個細嘅範圍度，佢講極都唔可以話啊。例如咁樣講嘅，佢同你講你可以平10蚊俾個客，轉個頭佢唔認數喎。咁但係你可以就話哦，as per telecom 或者 as per discuss with 邊個咁樣we agree to 可能去 deduct 一個$10咁樣 per 一個 booking 或者 per 乜嘢咁樣嗱，真係做好啲文字上嘅嘢。必要時你可以有陣時錄音咯，我會覺得即係至少保障翻自己，因為有陣時你知道你嘅同事或者你嘅上司或者你嘅 whatever who else 或者邊個都好啦，咁樣其實你做好一個保障自己嘅行為係 OK 嘅，我覺得自用咯，自保咯，即係咁講啦。係希望呢個唔係觸及到法律嘅嘢啦，但係最穩陣就係 email 咁樣你可以減少俾人哋老屈咯。即係就算佢老屈你，你都可以拎出到個證明話唔係喎，我 email 咁樣寫嘅喎，即係咁樣講啫。但呢段時間就係做好保護自己嘅行為啦，即係可能留低啲 evidence 啦。
亦都係休息啦咁樣咯，同埋開開心心咯。同埋最緊要就係食好、瞓好、住好就 OK 嘅咯。我會覺得呢樣嘢係幾重要嘅，對一個人嚟講，係咪先？好啦，咁祝福你哋啦。雖然你哋嘅好消息或者禮物啦，唔係傳統意義上嗰種嘅禮物，但係我相信啊，如果你休息過後之後，好快真相大白噶啦。咁真相大白咗之後呢，還你一個公道，亦都可以令到你開開心心過埋呢個2025年。最緊要，如果呢，即係有個人呢去背叛你呢，你唔需要點講呢？我知道會嬲嘅，正常人會嬲噶嘛，係咪先？但係你唔需要為咗佢要摧毀你自己一切咯，咁樣唔值得嘅。係啦，我從一個好功利嘅諗法就係，既然佢由得住你嗰刻開始，咁你就可以完咗佢噶咯。呢個我自己嘅諗法嚟啫。咁我唔知你自己嘅諗法係乜嘢噶嘛？係咪先？好啦，就係咁啦，拜拜。